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我哋呢個專業月老頻道。咁我哋係一間機構提供婚姻介紹俾有需要嘅朋友嘅。咁我會喺呢個頻道同大家分享一啲人生嘅點滴嘅。咁而家開始啦。有冇諗過再婚其實係啲乜嘢呢？再婚其實係你嘅真正力量。咁而真正嘅力量呢，就唔係風平浪靜嗰陣會走出嚟嘅，而係你最辛苦、最想放棄嗰陣先會顯現出嚟嘅。試想下，一個運動員佢喺比賽途中跌低咗嗰一刻，佢哋又痛又失望，仲可能覺得好丟架。但好多時佢哋都唔會放棄嘅，反而即刻彈起身繼續比賽。咁台下嘅人呢，唔單止係冇貶低佢哋，反而會拍晒手掌，仲更加欣賞佢哋嘅，係因為佢哋展示咗一種比技巧更厲害嘅東西。呢樣就係勇氣啦。佢明知會痛、會怕、會尷尬，但係都堅持向前走。嗰一刻就係佢嘅韌性贏得咗掌聲。好啦，而家你走緊離婚後復原嘅呢條路，咁同以上跌倒嘅運動員都係大致相同嘅。咁再婚呢，就係好似面對一個好大好大嘅挑戰，唔係話你做到完美，而係每次跌低都會再企翻起身。呢條路可能會係好難行，但你嘅每一步，即使好細好細，都已經係一種勝利。咁堅強就唔係睇你有幾順利，而係睇你跌低後有幾多次你仲係願意再嚟過嘅。所以當你覺得好攰、好失望嗰陣，你記住，最響亮嘅掌聲從來唔係俾嗰啲從來冇跌過嘅人，而係俾嗰啲一次一次站起身再嚟過嘅人。好啦，再婚呢，就係你而家勇敢行緊嘅呢一步。咁呢種勇氣之後代表到你嘅嘢，就係你用你嘅韌性打贏咗失敗，你用個決心壓過懷疑，你用人嘅精神頂住風雨。咁再婚係會行出屬於你人生嘅新一頁。好啦，今日就講到呢度啦。咁有意交朋友或者有需要揾結婚對象嘅朋友，可以到我哋嘅實體店嘅。我哋嘅新地址係搬咗喺油麻地彌敦道518至520號彌敦行21樓 H 室嘅。咁如果搭地鐵喺港鐵油麻地 D 出口，一出就係噶啦。好啦，拜拜。